大家好，又係我 Kerry 啦。今日咧分享一個香酥豬扒，咁同埋咧分享點樣去豬嘅酥味嘅方法。因為好多海外嘅網友都問我呢個問題，啲英國嘅網友啦，可能佢嗰邊啲豬肉咧真係好鬼酥。咁我今日試下分享一個方法俾大家試一試先。嗱，首先咧我有啲豬梅肉，咁咧嗱真空買翻嚟急凍嘅，然後我放咗喺雪櫃嘅保鮮格嗰度解凍。解凍咗啦，佢已經軟晒啦。咁我哋拆咗出嚟拎去洗一洗先。嗱，呢度咧600個 gram 到咯，唔記得啦，可以切到3塊嘅。嗱，我哋拆咗佢先，跟住拎去洗啦，當然。嗱，洗完啦，跟住咧我哋搵筷子索乾佢表面嘅水分先。嗱，睇落去咧普普通通，唔係太過肥，但咧一般嚟講咧，豬嘅梅肉嗰部分咧會比較腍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將佢切薄片啦，約莫1.5公分或至2公分到嘅厚度啦。睇下你嗰塊有幾差唔多噶啦，呢個厚度唔會比較穩陣嘅，唔會太過硬啦，又唔會太過薄，太過薄啊唔掂，唔好食嘅，有翻啲厚度先過癮嘅。我哋將一開3，嗱，慢慢切，唔使急嘅。嗱，然後啦，嗱，我哋用個刀背咧慳佢。即係拍一拍佢啦，咁咧有肉錘啊，當然用肉錘啦，咁方便啲嘅。冇咪刀背啦，拍一拍打格仔咁樣啦，佢會鬆啲嘅，其實同埋又方便咧去酥味嘅。等間我哋會又做啲嘢啦，都去唔啦。嗱，你見到有啲白色嘅部位咧，會有啲筋咁樣咧，我哋揾把刀咁樣將佢切一切佢。嗱，就呢啲咁樣啦，切一切嗰啲筋。咁樣咧煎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收縮啊，唔會縮埋一嚿，咁咧容易煎好多，快熟啲。嗱，然後我哋準備啲薑，嗱啲薑咧，我哋將佢切一粒粒咁樣，跟住我哋將佢拍開佢。嗱，咁拍即係其實你懶嘅用機打都得，打少薑蓉咁啊又 OK 嘅。我哋要薑咧有咩作用咧？可以軟化啲豬扒啦，同埋咧軟化咗啲豬扒嘅時候咧，我容易去令到佢入邊嗰啲即係血水走出嚟咧，咁嗰啲液體啊就冇咁多味啦。嗱，跟住啦，我哋倒少水落去，咁呢啲水係熟水嚟嘅，凍嘅熟水。咁嗱，煲滾咗啲水啦，跟住攤凍佢。嗱，然後我哋將啲豬扒放落去，睇佢同啲嗱有薑啦，薑嘅熟水啦，我哋攞嚟浸住啲豬扒去。嗱，跟住咧浸下佢均勻啲，我哋放入雪櫃嗰度，我哋放入雪櫃嗰度咧，個零2個鐘度咧就 OK 噶啦。咁咧薑咧其實同梳打咧個作用一樣，揦鬆佢。嗱，啲水要夠冚面喎。海外嘅網友買唔到薑，咪落少梳打落去咯。我好少用梳打嘅其實。嗱，跟住2個鐘頭之後，我哋攞翻佢出嚟，留心啦，佢入邊嗰啲血水咧就會走出嚟噶啦。咁一般嗱，呢個方法比較極端嘅，我平時唔會用，因為咧我覺得啲味會冇晒。但係你哋啲豬扒咧或者豬肉咧好酥嘅，咁我哋可以用呢個方法。嗱，睇下佢出晒嚟噶啦，已經薑啦，或者用梳打啦。我哋揦咗佢出嚟，見到佢啲肉會比較淺色。嗱，跟住都未得嘅喎。嗱，我哋拎去洗佢嘅時候，洗一洗佢，然後我哋揸佢出嚟，啊，揸埋佢最後啲血水出嚟，變咗一塊肉咧，嗱，好淺色嘅，咁基本上就已經 OK 嘅啦。但係我哋擎乾水啦，同埋呢個方法咧係會更加腍嘅，因為薑咧已經揦鬆咗佢個結締組織啊嘛。咁佢啲纖維鬆咗，其實佢會有少少吸水嘅，咁呢個時候佢會有少發脹嘅，所以咧就會腍啦。但係要留心啦，佢煎嘅時候要小心啊，唔係好容易出水。嗱，跟住我哋揾啲嘢醃一醃佢先。都係最簡單嘅方法，生抽啊、蠔油啊、胡椒粉啊咁樣，小黑椒咁樣撈一撈佢，醃一醃佢就得噶啦。但係要時間，要佢有個基本嘅底味啦，個零鐘啦。你好唔好彩買咗1000年老豬扒嘅時候咧，你可以用呢個方法再鬆一鬆佢嘅。其實，但係平時我就好少會用呢個方法嘅。我覺得，除非你好極呢個方法比較極端啦，係啦。
嗱，跟住啦，我哋放埋一邊。嗱，我哋準備少少麻，我哋要煮個汁嘅，因為咧好餸飯嘛。唔攞有細路仔食嘅時候咧，唔攞就咁煎塊豬扒咧，可能唔夠嘅。嗱，我哋有少葱花啦，我哋切少蒜碎啦，蒜嘅碎，然後我哋等間推個好簡單嘅茄汁咧，咁就可以好夾嘅，同佢又可以攞嚟餸飯啦。我哋幾粒蒜頭啦，我哋將佢切碎佢咧就已經 OK 啦。我哋放埋一邊先。呢個汁都有個名嘅，一個好簡單嘅 BBQ 汁。嗱，跟住咧，嗱嚟個豬扒啦，我哋醃完之後咧，我哋準備粟粉或者生粉咧，我哋將佢撲一層薄粉。嗱，攞呢兩樣粉你都冇嘅，用麵粉啦，麵粉咧用低筋又得，中筋又得，高筋都 OK 噶啦。嗱，將佢表面有層薄粉補水啊，幫佢等間煎嘅時候咧，佢會脆皮嘅，入邊咧好好汁水噶。薄薄地一層就得噶啦，咁係啦，嗰啲粉咧，剩翻啲粉仲用得噶。嗱，我哋準備，跟住我哋放埋一邊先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準備一隻平底鑊啦，我哋中火起鑊，燒熱隻鑊先。隻鑊有啲煙嘅時候咧，我哋咧放油啦，跟住咧收細個火，然後咧我哋將啲蒜蓉咧放晒落去先，我哋煮個汁。呢個汁係甜嘅，所以特別適合細路仔食嘅。我哋稍微炒啲蒜頭，跟住落少酒。嗱，嗰啲蒜咧唔需要變色噶啦，稍微炒香去，等到辣味冇咁緊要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落少酒，跟住我落少少嘅黑椒碎落去，跟住我哋落少水。嗱，係黑椒碎喎，唔係黑椒粉喎。黑椒碎咧就香嘅，黑椒粉咧就辣嘅。咁我落少黑椒碎落去啦，跟住我哋俾少水落去啦。會而家咁差唔多咁多啦，跟住我哋放呢4-5湯羹嘅 capsule 落去啲茄汁，跟住呢，我哋開火，稍微煮一煮佢，熬低佢少少，熬低佢少少。嗱，你基本上係甜味嘅，但係你可以落翻少鹽落去 ，OK 嘅，攞嚟餸飯好正噶，少鹽就得，唔可以食得辣嘅，你落少 Tabasco 落去，就一個好好跟呢個豬扒嘅汁啦。嗱，我哋埋少少芡落去，即係落少粟粉水落去啦。如果屋企咧簡單少少啦，咁啊快靚正啦。同埋呢個汁咧，你今日食唔晒咧，聽日食、後日食，放喺雪櫃度咧冇問題嘅，好放得嘅。嗱，跟住咧我哋俾少葱花落去，咁咧佢就好香啦。跟牛扒又得，跟雞扒又得，跟豬扒又得。嗱，當然係簡化版啦，正確即係完整版啦。我哋要加啲西芹落去嘅，但我冇啦。你屋企唔好搞咁多嘢。嗱，跟住我哋準備隻平底鑊啦，我哋燒熱隻鑊啦，你見到有煙啦。嗱，呢隻係鐵鑊嚟嘅，所以唔使驚嘅。落油，燒到啲油有煙啦。嗱，用中火燒啦，燒到啲油有煙嘅時候，我哋稍微收低個火。嗱，將塊豬扒拖一拖佢。嗱，唔黐嘅喎，我哋放落去，一塊一塊放，唔使急嘅。放得太快，一次過放晒3塊落去咧，佢個油溫唔夠啊，個鑊唔夠熱咧，佢好容易黐嘅。我哋慢慢放落去，我哋將佢煎熟去準備。麻煩大家有可能有廣告喎，你可以一邊欣賞美麗嘅廣告，一邊幫狗狗貓貓掃背啦，廚房呼吸下或者騎樓行下嘅，唔該唔該。嗱，啱好3塊一次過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3塊都落晒嘅時候，我哋用翻個中火。嗱，我哋煎咗佢兩邊咧，嗰啲粉咧結咗焦先，第一個步驟。等間我哋要焗一焗佢咧，始終佢有厚度，我哋要焗熟佢。我哋反過嚟睇咧，佢表面咧已經金黃色，有啲焦焦地咁樣，我哋將佢反咗佢先，煎一煎個皮先。但係而家入邊咧，肯定話咧係生嘅，冇咁快嘅，冇咁快嘅。嗱，我哋而家煎埋另外一邊，先煎兩邊先，稍微開翻大少火，個火都唔夠大，先煎佢兩邊有少結焦，然後我哋冚一冚佢，焗熟佢。咁你話喂焗熟咗，咁表面咪腍晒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等間開翻大個火，煎翻出去就 OK 噶啦。嗱，我哋兩邊我哋冚埋佢，嗱我個蓋爛咗啊，所以咧揾另外一隻鑊冚住佢當蓋用，呢啲旁門左道嘅方法嚟嘅，大家就唔好學啦，因為好懶仔嘅呢啲方法，但係方便。嗱，我哋有冇得焗5分鐘？
嗱，你留心啦，嗱，佢好多油咧，嗱，呢塊豬扒已經熟噶啦，見到明顯係收縮咗嘅。呢個時候咧，佢層皮咧就軟咗嘅。時候咧，我哋開翻個火，開大佢，煎翻脆表面嗰層皮，咁就 OK 啦。嗱，佢而家有啲水分已經走咗出嚟，同埋咧有啲油，其實好多油走翻出嚟嘅。啲好多油走翻出嚟嘅時候，我哋倒咗佢先，跟住再煎兩邊，煎到咧煎翻香佢，表面咧有少少脆皮咁樣噶啦。豬扒就肯定熟噶啦，而家我哋處理個皮嘅啫。嗱，我哋插支牙籤入去，然後咧我哋攞佢出嚟，佢流出嚟嘅液體咧係透明嘅，嗱，粉紅色都唔收貨，透明嘅，咁佢就熟噶啦。咁我哋而家處理下層皮，煎翻香層皮，煎到佢少脆脆地咁咧就 OK 啦，好快食得。嗱，好靚仔啊顏色。因為有啲厚度噶嘛，因為我始終都係中意厚翻少少咧，所以特別正啊。跟住我哋跟埋個汁咧就搞掂啦，攞嚟送飯又得，就咁食又得。靚仔啊顏色，嗱，搞掂，基本上搞掂啦，而家已經。嗱，跟住咧我就用翻隻鑊啦，我哋將佢切開就食得噶啦，淋翻少汁啊，搞掂啦。咁麻煩咧，你訂閱咧就請訂閱喎，訂閱咧係免費喎，可以話俾我 like 我啦，分享俾朋友啦。嗱，搞掂啦，留翻少汁落，呢個汁好夾啊同佢，因為汁萬能嘅，喺屋企咧有時咧儲定少汁喺度，有需要嘅時候即刻煮都得啊嘛。係啦，嗱，好腍嘅，肯定腍噶啦，嗱，好香噶啦，食得，我已經切咗啦。送飯一流，夏天食就啱咯，呢啲嘢係咪？嗱，熟晒噶啦已經。嗱，希望大家中意啊！呢個好簡單嘅香酥豬扒，我點樣走個酥味嘅方法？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今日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